4條八就可以享受我身後呢一個永久江景嘅大平層，2100尺，唔係你聽錯，亦都唔係我講錯，實打實永久江景。而家我哋即刻去片。上到嚟我哋呢一個2100尺嘅大平層咧，同時可以擁有到8米開間嘅大客廳同埋大露台，成個露台望出去咧就一線江景嘅山水畫啦，風水寶地嚟㗎，旺丁、旺人、旺財、旺身體。咁啊呢個大平層咧係非常之人性化嘅，可以做6間房，最高可以做6間房嘅，或者我哋可以做4間大房雙轉套設計，非常之人性化嘅。咁啊以上嘅頂級配套600蚊一尺就可以入手啦。阿圈啊，呢度係咪山卡拉先？好多香港街坊都會問呢個問題嘅。其實喺呢個 location 邊有山卡拉3個字㗎？有目共睹嘅，一落樓食飯、睇戲、拍拖，全部搞掂晒啦！有興趣嘅街坊啊 ，call 我666，問我攞樓書啦，一切順利，拜拜。